我介意啊，我介意啊，阿細，我介意啊，阿細。買嘅又尷尬，賣嘅又尷尬。唔係話嗰度唔好啊，首先我唔係話我要踩一個樓盤啊，指定嘅地段環境其實真係好好，喺中山五路同埋長江路嘅交界，你基本上周邊嘅 Coco City 又好，富日城又好，等等嘅配套交通去博愛路、南灣又方便，同埋佢指定又咁舊喎，指定佢1819年起到而家都係7、8年嘅樓齡嘅啫嘛。好多都仲未買咗，未搬入去住先啊！環境係可以嘅，但係最大嘅問題就係書包問題。佢讀子嶺小學，其實子嶺小學唔係話我哋想象中咁差嘅，子嶺都可以，只不過佢嘅環境呢就差得多。就係嗰啲村小師資嘅話，基本上都好均衡嘅，同遠洋小學啊。我介意啊，阿細。所以就係睇你個買方嘅側重點喺邊一度。咁點解我話買嘅又尷尬，賣嘅又尷尬呢？首先講賣嘅，以前人哋2字頭買子嶺，平嗰陣都賣5、6蚊。喂，大佬，我而家1萬蚊買過嚟，我基本上如果唔係以前全款買落嚟，或者嗰時俾咗3成首付嘅，我而家賣翻出嚟啊，蝕幾千蚊啊！我首付唔夠俾，我點解要賣？除非我真係唔想供樓嘅啫，我就可能會賣。咁買嘅尷尬咩啊？咁你而家子嶺仲要13、14蚊，我講嘅係3、4期啊嚇，1、2期佢會平啲。你13、14蚊嘅時候，我可以考慮東區嘅旗江新城、水運軒嘅樓，或者萬科今日中央，即係香山小學附近嘅，都有好多買得到。至少我講以上嗰幾個地方有個好嘅書包俾到我，所以就好尷尬。我介意啊，阿細，嗰個區域嘅交易量會好大，咁咪只能夠耗咯，睇睇邊個耗得住就往下跌咯，或者邊個耗得到我就往上升咯。好尷尬呢個位置，子嶺同埋喺子嶺有樣嘢大家唔係好清楚，子嶺呢屬於一個中等等或者中偏上嘅樓盤，斜對面有個逸翠苑比較高端嘅小區，會覆蓋咗一部分嘅客戶。當然啦，逸翠苑呢，佢係一個毛坯，同埋呢佢嘅得房率係冇咁高嘅，所以買房呢自己定位清楚係好重要。個人覺得，我介意啊，阿細。